好啦，我哋上個禮拜咧睇完呢個 Motorbike Show 啦，今個禮拜嚟到2024年 The Boat Show at the International Centre。係啊，聽個名已經知道啦，就係 International Centre 呢個 Boat Show 啦。咁而家咧1月。咁啊，好似出邊仲有少少雪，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要買艇啊、買啲架撐啊、浮台啊、Sea-Doo 啊、Pontoon 啊，其實咧而家差唔多時候要訂㗎啦噃。即係其實你有間度假屋啊嗰啲咧，你要整個碼頭啊，買埋隻船啊，所有嘢拖船嗰個架啊，全部都可以喺呢度揾到㗎喎。其實唔單止啊，仲有咧，譬如你中意水上運動咧，我特別留意咧就係水上電單車，仲有獨木舟添喎。同埋嗰個水上電單車有表演啊，聽講。係啊，轉頭要睇一睇先。係啦。嗰個特技表演咧，聽講咧就喺水裏面咧連續翻騰3周，3個圈，3周半，3周半或者4周半啊，半就沉㗎咯喎。唔得㗎喎。另外有一個咧，即係呢度嗰個主打咧，就係咧佢會展覽一隻占士邦艇，咁我哋都未去睇嘅，咁一陣間咧我哋拍咗啲片咧俾大家睇睇，千祈唔好錯過，好，繼續去片。Lunch 好靚仔啊！呢個嘢，呢個係一間奧地利嘅一個手做嘅造船公司，佢每一年咧淨係做90隻艇嘅啫，咁所以咧佢哋非常精神。靚你呢隻，我覺得又夠 classic，又夠現代喎。係啊，佢新潮同埋即係經典於一身嚇。咁呢架船咧，其實咧就係奧地利一個船廠做嘅。佢每年咧係手做啊，係手做咧係90部嘅啫。咁啊呢架咧就係大型少少㗎啦。我話你原來有個有埋佢公司名喺度㗎，咁樣叫 Frosers 啦。咁嗱呢隻船咧，嗱你而家見到佢開晒頂、開晒篷咁啦，你見唔見到呢度呢啲桿啊？其實咧動起佢咧，可以全部咧就係有翻個蓋嘅，閂咗個篷，閂咗個蓋嘅。咁同埋呢隻船咧有船艙，有房喎原來，有個小型嘅廚房仔啦，有個洗手間啦，同埋咧拼埋佢咧有張床喺度嘅。咁啊出咗海之後咧，點彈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同埋最 surprise 咧，我以為呢啲係人造嗰啲甲板啦，點知係啊，聞到係真木嚟喎曬。係啊，我覺得咧係嗰個木咧就係主打嚟嘅，因為一上到船咧已經聞到陣好香嘅 teak wood 嘅味啊！咁啊成隻船咧都係用 fiberglass 做啦，咁啊人手精製啦。既然中意嘅，落訂啦！嚟啦嚟啦嚟啦！嚟啊！哇！勝哥呢度好多嘢睇喎，睇嚟都要分頭行啦。喂！哇！高達，我見到嗰隻高達classic 嘅，高達行啦喂！
正喎呢個。正咧。係啊，我頭先咧第一眼咧睇到個船頭咧，我哇呢個 G25係咪跟揼啊？個 G 字又好鬼似喎。其實佢都幾咩，因為佢有幾隻色啊，嗱白色、藍色同埋隻紅色咧，都係跟揼色咁樣樣。咁我相信即係顏色嗰啲嘢都可以自己揀嘅，你整到跟揼色咁都得嘅喎。咁但係咧呢隻艇咧，除咗靚仔之外咧，大家見到啦，佢啲座位啊，咁又可以升高啊，下邊又擺啲 wakeboard 啊，好多呢個都係我見到其次嚇，但佢 high tech 嗰下嘢咧，真係令我 O 嘴。點解咧？嗱，睇下個船尾先，下邊呢度咧就係佢嗰個精神所在啦。嗱，呢度你見到有幾塊鋼板嘅。咁你開艇嘅時候咧，即係起圍嘅時候咧，佢呢塊鋼板會伸出嚟呢度，呢度成塊伸出嚟，咁咧就會壓住啲浪。咁同埋下邊咧，呢度亦都有塊鋼板咧，亦都會壓住啲浪。咁嘅好處係咩咧？咁係咪玩呢個玩 wakeboard 嘅時候咧，佢咧就竟然咧係唔使拉繩，就咁樣喺塊 wakeboard 嗰度咧就會跟住嗰啲浪咧就咁喺度玩。咁方便好多自製浪喎，好正啊！呢隻嘢自我發浪啊呢啲。喂，不如上船睇下先啦。好啊好啊，咁鬼靚仔。同埋有 wakeboard 喺嗰度我見到。哇！嗰啲喇叭幾薄。佢收埋喺張凳下邊去。喂，睇下呢個 dashboard 先啦，又試車我哋試船，都幾靚仔喎！電話叉電都得，試下先。你唔驚個電話濕啊落水係咪 OK 啊？係真係着嘅喎，得喎。又係叉電嘅喎。嗱，你影緊啊相機啦，平時相機唔用就擺喺入邊啦，因為呢個防水㗎嘛。呢度超爽啊！呢度擺罐啤酒，後邊又遮到太陽，遮唔到太陽都冇所謂啦，搭個黑超咁樣喺度吹下海風幾正喎。就呢隻啦。喂，有廚房啦，有廁所洗手間啦，有睡房啦。喂，前邊有2間細房，呢度有飯廳。嗰個主人房係咪？呢度絕對係一張床咯，我相信降低呢個嘢。呢個嘢係降落地下，又唔去到地下嘅，再但係呢張台嚟嘅喎，又相信佢係係啊，駁埋咗佢。嗱呢個我相信佢係打邊爐嚟嘅喎。喂，呢個打邊爐幾好喎，係咧，酒櫃。誒酒嚟㗎，擺冰喺度。
喂，都五臟俱全喎，呢個嘢又有天窗添。係喎。哇！原來呢個係逃生門嚟嘅。咩啊？出到嚟啦！出到去咪逃生咯。好嘢！但係呢個睡房會唔會短咗少少咧？我 OK 㗎。你都 OK？係啊。好有衣短下啫櫃喎，兩邊添喎，有男女衣櫃喎。哇！3房2廳，係啊。左一邊廳，右一邊成8廳。萬啊！如果喺Downtown Toronto，哇！都唔知價幾錢。咪成100萬咯，咪學你話齋。嗱，頭先聽完勝哥同 Frankie 介紹下低嘅房間嗰啲位置啦，咁啊嚟到上面甲板呢一度啦。咁頭先咧，大家應該都見到中間有條柱啦，其實係延伸到上面呢一度咧，其實係可以俾大家插帆、揚帆去航行呢一隻船嘅。